靜靜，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咧今日咧我又請到一個咧大人物啦，就係阿梁念豪梁 Sir 啦。咁啊，大家如果唔知佢係邊個嘅咧，咁啊真係大損失啦！你哋快啲上網打梁念豪3個字。呢個人咧係一個十項全能嘅鐵人嚟嘅。咁佢除咗咧喺呢個警界嗰度咯，服務咗有30幾年，37年啦。咁咧仲係一個咧教警察啊、教英軍嘅教官啦。無論係揸飛機啊、直升機啊、槍械啊、賽車啊、潛水、攀山、攀石，乜嘢你講得出嘅佢都掂。咁仲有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爸爸啊，咁同埋煮嘢好好食嘅咁樣。咁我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因為點解？你知道呢輪咧個個都喺度講緊八仙嶺。咁啊原來咧就曾經嘅 TVB 想嚟訪問你嘅，但係啱啱陰差陽錯咧就訪問唔到。咁原來阿梁 Sir 咧當時咧救八仙嶺衝入去救人嘅咧就係有佢份㗎啦。你不如講下你當時嘅情況咧？嗱，當時咧，我係就係藍帽子嘅教官，咁我哋要做野戰術訓練嘅。當時我記得仲係好秋天嚟嘅，2月熱嘅時候就係秋天，好晚太陽好乾。咁我哋帶一隊人咧，100幾人嘅，就喺呢個烏蛟騰嗰度做演習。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即係帶佢哋點樣埋伏啊，點樣攻擊嗰啲嘢啦。咁我哋睇下八仙嶺嗰度有啲煙一路升起，唔出奇啊！燒山火啫嘛，成日都有噶啦。但係見到直升機，3隻直升機喺咁細嘅地方氹轉咧，就已經係好麻煩。因為點解高空嘅直升機如果大家咁相近咧，因為我哋冇得睇嗰個距離咁，所以好易撞嘅。所以直升機同直升機大家唔會咁近嘅。咁喺度氹轉，好得意喎！點解有咁嘅事咧？咁我哋有對講機嘅，唔知咩事。咁我哋依然做訓練啫。我嗰時用 BB 機係間報紙報社。就 call 我，嗰陣時報紙報社都知我㗎，1996應該係96年應該。call 我咁就喂，八仙嶺山火，你知唔知啊？我係咩唔知喎？我話死咗人，跟住睇完之後我都冇理咯。佢即係佢跳字出嚟，我都冇理到嘅。佢又開緊工，跟住電台，我哋有對講嘅電台指揮，喂，全部撤退，全部上車，我哋100幾人就坐啲大車，全部1、2、3就揸去八仙嶺郊野公園嗰度。哦。嗰個就係八仙嶺郊野公園，就咩事咧？因為嗰度我去到已經好多消防車喺度，我哋已經第2手道，即係唔係最快，我哋第2手道。點解要叫我哋去燒山啫嘛？消防咧，佢話唔見咗一個細路，咁啊要我哋揾。哇！八仙嶺咁大，點揾？應該喺即係火場嗰度咁，跟住佢成隊人一齊上去，咁咪一人帶一隊咁樣打橫個山係咁樣打橫掃咯，即係一啲都睇唔到啊！啲石頭都揭起，一個人咁想揭啲石頭啊！嗰陣時仲燒緊㗎。直升機仲喺上高，仲燒緊嘅。我哋成班人就上去揾啦，最快我哋到。除咗救傷員之外，就最快我哋到。咁仲燒緊㗎。咁我成日都話：喂，我哋條命係咪命嚟㗎？我哋有槍喺身，燒得更加精彩啦，扮得更加精彩，燒埋我哋。咁成隊人咁喺個山度打橫咁喺個懸崖咁守落嚟，守唔守到個小朋友？就有小朋友咁，其實我哋都見到嗰啲傷者抬落山嘅情況，所以我都歷歷在目㗎。咁直升機仲喺上高盤旋，咁我哋咪守咯，1、2、3守，消防喺嗰邊守，我哋喺呢邊守。咁大家你只要我哋守咧，大家望到咁打橫過，冇理由見唔到個小朋友㗎。個山燒到禿晒頭啦，點會見到？守咗由2點半守到5點半天黑啦，100幾人都守唔到嘅，好鬼失望，冇可能嘅事啊！咁我哋走，而家我就知道咁多嘢啦。我哋走嘅時候，咁跟住到民安隊上嚟，佢哋出500人，咁我哋收工啦，仲唔收工？第2日去走翻屋企，翻到屋企第2日先知道呢個小朋友揾翻，我冇理由啊！我哋甩晒鬚，我哋咪好冇面嚇！我哋出咁多人都揾唔到，佢哋出500人揾到，原來佢哋呢個意外現場1公里之外揾到呢個小朋友。即係八仙嶺係唔見咗一個小朋友，揾咗咁耐揾唔到，咁點揾到嘅咧？最後喺邊度地方揾到咧？應該有講過㗎啦，就係佢上直升機嘅時候跌翻落嚟，掉嘅時候，嗱，直升機掉上嚟咧就唔係掉唔穩嘅，一定，因為我哋都要做直升機拯救，我哋知道點樣拯救，箍住人會跌得落嚟嘅。我哋估佢咧就係救個女仔先，呢個男仔自救，佢心急得滯，咁我跟住上，嗰個直升機一飛，跟住佢甩咗落嚟，跌咗落嚟。
嗰個好似叫李俊文啊，我如果冇記錯。係，我仲有晒嗰啲嘢，仲有晒嗰啲報紙剪晒喺度。因為呢單事件之後，法官咧就喺4·1研究庭，我都有曾經叫過做4·1研究庭嘅調查，睇過呢單案件。咁咧個終結係點樣咧，都唔知道，究竟係煙仔啊，因為食煙引致啊，我都未試過。山火成日見啦，山火點會燒到人？咁多年我哋成日喺度山度做嘢，成日都有山火，燒山火咯，咪走咯。但係第一次咁，所以我咧好深刻。咁因為法庭咧俾咗最後尾嘅意見就係，所有帶人上山嘅話，即係上山上嘅活動咧，一定要受過訓練，合資歷先得嘅。所以啲人咧落亂帶人上山咧係唔啱嘅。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學校啊嗰啲哋需要受啲訓練嘅。學校要點解要受啲訓練咧？因為啲年青人咧需要啲咩戶外活動，都係增廣見聞同埋增強佢嘅團隊精神。所以學校全部係推行呢樣嘢。例如嗰啲少年團隊啊、制服團隊都有呢啲訓練，就係呢原因。等佢哋增強佢嘅團隊精神啊、溝通啊，成班一齊玩，見識多啲嘢。咁所以一有呢單事件之後咧，法庭咧就指咗所有學校啊或者社區中心都要有合資歷嘅帶隊帶先得，唔可以留亂帶。咁所以攀山總會就嗰陣時96年開始咧，我都係嗰陣時開始就訓練咧叫山藝領袖啦，所以要求都好高下。嗰個字係點啊？山藝。山藝。山藝術個藝。山嘅藝術。山嘅藝術嘅訓練。山藝訓練。唔係行山，人哋叫簡單叫行山，叫山藝訓練 （mountain craft）。咁啊1、2、3、3級之後咧就要做助教，助教之後咧就先公開考教練。咁1、2、3咁教練考上去啦。因為八仙嶺呢單案件最後咧都好似受害人啦，佢哋都去告政府嘛，咁結果就賠咗一大筆錢啦。咁啊亦都咧最近因為有節目就重新講啦，就話呢一個八仙嶺嘅事件咧就一定裁定係人為㗎啦，即係唔可能係即係自然㗎啦咁樣。咁所以佢哋就即係想追究責任啦，即係好多嗰啲即係叫市民啦。咁我就即係都所以就想問一問你，咁當時你係第2隊人上去㗎咯喎，因為你喺附近做緊訓練，收到個 call 就即刻成100幾人就過去啦咁樣。咁之前你都已經見到啲直升機飛嚟飛去啦。咁抬落嚟嗰啲人係咪好即係嗰陣時係咪好慘烈啊？我唔想喺呢個形容，因為會嚇到你。我係睇到晒。我唔嚇，我係見到晒。但係你跟住嗰晚點啊？你翻去？冇嘢喎，我都會有嘢啫。係咪細佬哥嚟嘅咧，定係大人咧？細路仔。細路仔。係即係因為我知道小朋友年青人。小朋友嚟嘅，因為以前香港燒得好肉酸。燒得好肉酸，因為你記得我哋以前都有試過嘉利大廈啦。嘉利大廈我都有去。你又有去啊？好似乜嘢都有你份啊 Sir。嗰時咧藍帽子咧就教官咧，全部呢啲特別管理精怪，即係特別有原因嘅嘢都會叫我哋去嘅。因為第一俾我哋見識多啲，但係訓練人咧叫多啲嘢啦。因為唔係就話警察，唔係就話做呢個拉人嗰啲訓練，唔係防暴訓練，係要救人嘅。我哋通常咧第一線導線嘅，同消防一齊到嘅。有時唔係，可能我哋快過消防添。因為原因係想你知道真相係咪？你係揾真相？唔係，係叫我哋去到咧，就等我哋訓練咗，知道呢啲嘢，增廣見聞，又話俾人聽，我哋要知道啲咩，點樣訓練人，利用呢啲咁嘅實案咧，俾我哋之後吸收咗之後，點樣再用呢啲實證案件同我哋訓練佢哋，點樣救人啊，點樣去做啲訓練，即係訓練咗佢哋學多啲嘢咯。即係你係去睇啲好嚴重嘅災場，好奇怪嘅案件，然後從而就學習咗之後避免同埋點樣去預防啊各樣嘅嘢啦。係啊，咁我就想再問下你啦。我記得你曾經試過有一次喺雪山嗰度嘅，即係嗱，我就問你2個問題啊。第一就係話，如果真係遇到山火，當時你係可以點樣去避？第二就想問下你雪山嗰單嘢嘅內情啦。講火先啦。講火即係點樣避法？雖然我唔係消防員，但係我哋都要有呢種嘅知識嘅，有受嗰啲咁嘅好簡單嘅訓練嘅。因為營民安隊一定要受呢啲訓練啦。好簡單就係遇到火咧，啲熱氣咪上升啊。咁樣上升嗰啲永遠都唔係氧氣嚟嘅，只有沉喺地下啲氧氣。所以我哋嘅訓練全部躝。咩叫躝咧？伏喺地下躝。咁咧唯一咧就可以呼吸得到。好多唔係俾火燒死，係吸入濃煙窒息死。所以大家要知道呢樣嘢。我其中嘅訓練都係要講俾大家聽，要知道呢啲嘢多啲。當你將來真係有機會面向到呢啲嘢嘅時候，係唔使唔驚，唔即係可以識應變。但係你話貼喺個地下度躝係有多啲空氣啦，但係個地下好熱㗎嘛？個地下唔會熱㗎。唔熱嘅咩？你燒完燒上去啫嘛，唔係向下燒嘛。燒完咗之後一熱啦，
完咗啦嘛。但係到時熱緊要咧，又上高燒得緊要咧。我哋要躝㗎，即係沿好似肥屋咁啦，喺屋度沿住啲邊躝。點解沿住邊躝咧？就係去到門口，去窗口。如果你企喺中間咧，你分分鐘跌落去㗎。係喎。行嘅時候都要特別行嘅，即係就算唔躝啊，你行入火場都要特別行嘅方法㗎。明白啦，即係如果喺間屋度火燭，你係沿住埲牆，咁你先可以去到個門口咧，中間你會失去方向。係啊，會失去方向。我哋試過啦，我嗰陣時喺印尼森林冇帶指南針喎，行嚟行去都係行翻呢度嘅，又行翻呢度嘅，行幾次行翻呢度，所有人就會好似嗰啲快艇，唔係好似嗰啲船咁啦。個窩打就係一停咗佢就兜圈嘅，好得意嘅。咁但喺山上面你冇晒方向㗎嘛，點走咧？靠指南針咯。冇咧？冇指南針你就大件事啦，睇太陽咯唯有。但係你要等太陽出嚟喎，但係你知道太陽喺邊邊出嚟啊？唯有喺東邊咁，你起碼知道一邊東邊對面咪西邊咯嚇，跟住前咪北咯，咁樣勉強得㗎咋。哇！咁都要起碼知道東南西北㗎喎。哇！咁我哋一定要識啦，我哋出嚟訓練。有啲學生上山參加活動咧，一定要受過山藝領袖嘅訓練，或者遠足連隊嘅訓練，先準帶你上山。如果唔係嘅話，就唔可以帶啦。而家全部都係我哋同學校做，都係佢哋都唔好揾自己嘅老師，佢會外判俾一啲我哋嗰啲山藝教練嚟做。即係最近都有睇翻啲新聞片啦，就話有人點煙，跟住嗰啲火就飛到吹到全個山都係。點解會由一個火吹到全個山都係？個概念係點嘅咧？哇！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嘛？佢點解變咁多出嚟一下？哇！咁熱嘅，咁熱嗱，最緊要風成火勢係嘛？風係最犀利，風成火勢，一下就吹出去㗎啦，一焫着就嚟㗎啦。因為天氣乾燥最緊要，天氣乾燥好犀利，一焫就着㗎啦。即係一粒嘅火可以爆成好多粒嘅火，再燒着一啲嘢。係全世界都咁，你睇佢我哋澳洲啊、美國啊。我哋燒到成個山啊咁啦，嗰啲收山火真係冇得走啦。香港燒山火好簡單，同埋香港政府已經做咗好多叫隔火林，將啲橡樹相燒或者走到有啲地方剷到平晒，就係隔火林。隔火林嚇，隔火林，有啲火唔會燒過隔離啊嘛。哦，會唔會成個山燒晒咯？政府做得好好㗎，佢做晒隔火林，我哋燒喺山度。有啲光禿禿㗎，呢邊好多樹，但係如果光禿禿一條隔火林就係等啲火唔會燒過隔離。講係咁講啦，好多人知道都係咁樣做嘅。你好似而家拜山咁樣，啲人咪一樣係咁樣喺度燒衣。歷史係永遠重複嘅，係咯，咁咪係永遠喺度重複咯。所以而家所有嘅訓練、行山啊，帶啲年輕人上去咧，一定要受個正式嘅訓練，嗰條安全意識要高。嗱，而家仲有好多人行山都係咁危險嘅，嗱跌死好多你知啦，都係咁危險啊，所以希望咧，你由呢個係教育。好啦，咁啊仲有一單咧就好想知嘅，就係話咧，我知道咧曾經你去過一個雪山嘅，你帶過啲人去雪山嘅。咁嗰度發生過一個意外嘅，嗰單嘢係點㗎？嗱，我有兩單意外，一單就喺韓國，一單就喺全世界出名嘅個IGA，即係嗰出戲叫 The North Face 亡命巔峰嗰度，因為嗰度真係好出名嘅瑞士一個山峰嚟，咁我哋慕名都係嗰度嘅。咁啊，我爬咗幾次，咁嗰次就係最主要係雪崩，我係最驚雪崩。雪崩啊！雪崩我最驚。雪崩係最驚，好，我哋已經讀齊晒書，知道晒點樣避免雪崩，但係都估唔到咁樣嚟雪崩。雪崩喺啲雪冚落嚟，唞唔到氣嘅，係咪咁樣啊？點樣啊？即死！即死！我哋滑雪嗰啲未必死，滑雪就未必死，滑雪嘅雪崩未必死，因為佢哋叫粉雪。粉雪我哋而家咧做得好好嘅，孭住個背囊，你見到有一個背囊仔嗰啲，就係一有雪崩嘅時候，一有雪崩撞擊咧，佢就嘣聲爆咗個背囊就爆咗㗎啦，爆咗咧就有一個膠袋或者氣囊咁包住你，咁你就可以透氣。仲有我哋身上高咧會有嗰啲衫咧有粒嘢喺度突出嚟嗰啲咧就係個雪崩求救警告器。咁如果你有啲事發生咧，即係喺雪場度咧，佢哋一有呢樣嘢咧就會有嗰啲手及到就會嚟㗎。咁咧你咧起碼有個罩住你咧，因為啲雪咧嗰啲叫粉雪，咁我哋仲可以呼吸。但係如果濕雪就冇命啦，粉雪你有個空虛位咧，嗰啲窿度咧曾經雪崩，有啲人幾日都救得翻，就係呢樣嘢。當佢唔死啦，件衫扶得住啦，咁捱得住啦，救得翻佢。咁咧仲有嘟嘟嘟嘟響嘅時候咧，即係唔係佢響，係佢追到佢喺呢個位，咁又係掘嘅。明白咧，即係話落嚟嘅雪咧可以係粉雪，即係鬆嘅，有空氣嘅，同埋濕雪就係硬嘅、重嘅。唔係，係濕嘅嘢，濕泥好，即係好似泥咁樣，濕晒泥咁。死硬嘅，仲有成塊嘅掟落嚟，成塊雪嘅掟落嚟嘅，重量都係問題係咪？重量係問題啦，
重量雪掟落嚟冇石，佢連埋石仲死得快。即係雪崩係其實可以連埋石嘅，唔係淨係雪嘅。我最驚就雪崩，乜都唔驚。雪崩一日死兩個都係雪崩。即係其實機會死嘅機會好大喎。係，因為跟住雪崩咧，任何環境即係我哋話晒咩40度角嘅斜坡就會雪崩，但係有啲好矮嘅都有雪崩。我上第一次就係好矮嘅都有雪崩。我個教練走得快，叫我哋走，跟住好彩我哋唔喐着，佢喺度走，啲雪追住佢，砰唔聲冚咗佢，睇住歷歷在目，冚咗佢。我都唔敢，我哋唔敢埋，我唔俾人埋救佢。即係嗰次你係跟埋你嘅教練去嘅。我係帶韓國隊，咁咧就我哋喺韓國咧請教練，因為韓國嘅教練咧佢經驗好啲，同埋我唔識韓國話噶嘛。咁啊佢識英文，佢係特種部隊嘅教官嚟噶嘛。冇做之後咧就識咗我哋，就話喂，你帶我哋，因為韓國咧好玩嘅，有得攀冰同埋啲山峰險要係同埋近嘛，搭飛機去到嘛，所以我哋每年嘅農曆新年都會去嗰度玩嘅。咁啊請佢嚟幫我哋，咁啊佢帶啦嘛，帶我哋爬嗰啲谷啊、山雪谷啊、冰窟啊，啲唔係冰窟係冰瀑啊，爬冰瀑啊。於是佢行先去揾路嘅時候，突然間係睇住雪追嘅，我哋個停曬喺度，佢叫我哋走，我哋大家走啊，跟住雪追住佢冚，睇住佢冚咗。咁究竟係咪第一時間埋去救佢咧？係咪第一時間埋去救佢咧？當年嘅我就試過，當年我好細個嘅時候嘅我20幾歲，我就好衝動咁衝埋去救。但係經過咁多年嘅磨練，咁嘅折磨之後，我就係唔好救，因為點救咧？我哋救我死晒成隊人。點解死晒成隊人咧？再落嚟，再有噶嘛？直至到靜咗啦，靜咗一陣間，跟住我叫人睇住，我哋先埋去救，埋去救唔到噶，好深。大家都揾嘢揾我啲雪條篤篤篤篤，佢哋冇嗰啲響號喎。我哋唔會有咁先，我哋唔係滑雪去上雪山啫。跟住一插到硬嘅，有個參加者一插到啊！因為硬我喺呢度，我哋掘揾咩掘啊？你話我哋可以揾咩掘啊？個手咯。點揼啊？頭盔啊！我哋全部戴頭盔，揾頭盔掘，你隻手都麻痹啦！講掘啊，掘咗2米深，係2米。你話呢度到呢度幾高？係2米深。夠唔夠到啊？跟住掘到個頭，跟住我第一時間見到我個朋友嚟，我識佢10年㗎啦。我第一時間懟個頭去，同佢就口度喺度功夫吸，最緊口度喺度功夫吸嘛。懟個口度吹，點吹啊？已經嗡咗咁耐，係咁吹。我話係唔係呢個夠啊？係掹佢唔出嚟㗎，因為濕雪嚟咯。掹佢唔出嚟，好彩佢仲有安全帶，拉都拉佢唔到出嚟，佢夾住喺度，啲雪浸住晒。以前好彩我哋十幾個2米高點仲嚟咗夾硬走嚟，好彩有安全帶，扯安全帶出嚟，係咁扯安全帶掹啦。掹咗出嚟，一掹咗出嚟之後就又猜又吹咁。但係我最深刻就係我哋讀得再叻，即係再學得最叻都冇用。到嗰陣時咧，你嗰個剎那決定、剎那做得好唔好咧，就係最難。我哋成日都問，喂，猜幾多下，吹幾多下？讀書讀過考過幾多次咧？我哋全部考晒牌先去㗎啦，我都做錯嘢。咁啊要吹㗎嘛，咁啊有人猜我吹啦，我負責吹啦。咁我哋猜啦，你知咩叫猜啦？即係個心口嗰個。心橫額，我哋心橫額個都得㗎啦，心橫額咧，咁啊有人猜人吹，咁亂晒大龍，大家你又猜我又吹啦，咁冇晒節奏㗎啦，驚唔係驚，係想救翻咁啊，搏晒老命咁。於是我一猜我一吹，跟住佢琴日嗰啲嗰啲全部嘔晒我成面都係。咁你救唔救到佢啊？最後救唔到啦，點會救唔到啊？個人冰凍啊，點會救得到咧？咁啊仲有啦，佢個拍檔，我最記得個韓國佢嘅助教，企喺度戇居居望住佢。咁我哋已經做晒嘢㗎啦，又演啊，又做，即係大家分配晒工作。我跟住我話你去 SOS，我哋唔識講韓國話，我係 SOS 啊，識講呢個數，跟住 SOS 嚇佢喎，我先至咁先出去叫嗰啲救傷隊，救傷隊冇幾耐，因為我哋好近嗰啲救傷站啊，因為我哋即係上山，我哋有個攀山搶救隊駐紮喺嗰度，有啲人嚟到都救唔翻佢，咁我哋走咗，咁所以嗰啲令我有少少創傷後遺症嘅，少少嘅創傷後遺症。又係嗰係你朋友嚟嘅喎。哇！我請佢去10年啊，同佢爬咗嗱，係我哋1999年已經請佢同我去大山嘅，佢咪識佢老婆，識佢個女，但係10年年年都係佢訓練我攀冰嘅，我訓練我雪山嘅。2009年就死咗，咪死咗10年。咁你點同佢老婆講啊？我都唔知，我未見過佢，我唔敢面對佢老婆，唔敢面對屋企人，因為我哋冇得講㗎，因為我哋去咗嗰邊嗰啲走咗啦已經，仲有我要帶住嗰班人點算咧？
最慘就係我要帶住嗰班人，我哋玩啊咁樣得唔得？唔得咁啊！佢哋仲一日一單一單，我仲要帶佢去攀冰。我自己做錯嘢，因為呢個創傷後遺症咧係會剎那間喺個腦度彈出嚟，你知道幾緊要㗎啦。PTSD 係最緊要嘅一樣嘢，尤其是面對啲咁恐怖嘅嘢。雖然我哋面對慣咗死人啊嗰啲危險嘅一單咧，佢嗰啲係工作嚟嘅啫嘛，我哋當咗係普通嘢啫嘛，劏屍嗰啲。見慣見熟㗎啦，有乜所謂？但係對於呢個係我嘅朋友嚟，你仲要繼續行程啊？跟住係仲要繼續行程，仲要同我哋攀冰，所以我剎那都做錯咗嘢，爭啲我都跌死。所以我話呢個樣係好難得令我影響一世。實在除咗呢單嘢，我之前好耐之前都喺獅子山救嘅人，都有呢單，都有呢咁恐怖事件，所以我啲少少慣咗啦。我要睇心理嗰啲叫臨床心理學家嘅，要睇㗎，每一次都要睇，要見佢。不過我覺得都幫我唔到幾多。所以嗱，即係呢個好珍貴咯。即係我一路都覺得你係受創全能嘅鐵人嚟嘅，即係乜嘢都唔受影響嘅。原來都係一樣即係會唔舒服嘅個心，都係需要揾專業人士啊，即係去傾下偈咁。一定要㗎，我哋一定要做呢樣，一定要。因為我翻到嚟，我嗰陣時做緊快速應變部隊，翻嚟因為政府一定要我哋即係好似我哋開一槍一樣，要見心理專家睇下點樣平息我哋嘅心理，唔係個人都咁硬嘅。我好硬㗎，我咩都唔理，唔慣唔驚。但係個朋友喺你面前咁樣，同埋以前警察部都係你開完槍之後，都要你見心理學家啦。我哋要見心理專家，但係我覺得唔係好幫得我嘅，唔幫唔到㗎。你話冇辦法，我剎那突然間出嚟嘅會，一講翻出嚟，或者突然間有啲嘢出咗，突然間捉起我嗰段感情，我就全部起翻喺個腦度出翻晒，所有個細節喺晒度。所以真係對唔住啦，我今日又勾起你嘅傷心回憶啦。咁但係起碼都俾人睇到，我哋都每一個人，就算你幾咁堅強都好，你真係鐵人都好，你都有內心嘅。傷心回憶唔係一次啦，所以我都慣晒嘅。即係做啲案件更加添啦，即係有時睇落真係好心傷㗎。咁我哋鬼叫我哋做呢樣嘅嘢啊嘛，做呢樣嘢預咗㗎啦。即係你話份人工又做預咗㗎啦。咁所以我哋退咗休嘅話就好容易，我哋話咗好容易死嘅，即係退咗幾年就死㗎啦。仲唔長命㗎我哋？咁你退咗休15年，你都冇死。我啲同期嗰啲死咗好多個啦。咁不過你冇退休係真嘅，你而家都仲喺度做緊嘢㗎。可以咁講啦，即係我條橡筋依然掹住，一鬆咗就唔得了啦，仲要搏命。我會遺憾咯，真係有遺憾。有朋友咁樣，因為帶我哋上山而死咗，你話就好遺憾。所以有時話，不如我死咗好過，我死咗而家了百了。我成日都講，我死好過你死，我死咗而家了百了。你死咗，我要面對你屋企人。可能面對社會嘅指責，可能因為你害到佢咁樣呢個就係我哋，所以我哋做呢個行山啊、登山啊、雪山啊、攀岩呢啲咁危險玩意嘅教練咧，係好大嘅責任心，同埋要諗好多嘢，尤其是雪山嘅教練先。我最近就考一班雪山嘅教練，我已經同佢哋講，我哋為乜要做雪山教練？第一唔賺錢，第二危險，第三。唔係危險唔簡單，你要對住咁多人嘅生命仲要俾人有咩做錯俾人話隨時啲最容易死人就係嗰啲地方我話我已經死過2個你大家諗下先，值唔值得先？但係你亦都想帶呢班年青人冒險我哋叫做呢個係查理斯王子話俾我聽，我鐵探犬隊同我講就係計算出嚟嘅冒險。你做完之後呢個人好開心，同埋咧覺得好有成功感。你而家時不時都會諗起個朋友嘅咧，梗係會啦，因為咁2個人嘅喎，一個係你嘅朋友，另外一個咧，另外一個學生嚟嘅，嗰陣仲觸目驚心。男定女啊個學生？我哋雪山位喺咪就係我頭先講嗰度艾格，即係艾格峰咧，就係叫亡命巔峰嗰度咯。嗰度都死到幾好多人㗎。個亡命巔峰嗰度，嗰次咪我出去真係影張相啫嘛，所以影張相，跟住撞咗雪崩，我諗住死梗喺我前面瞓啫。點解雪崩咧？我都捱過幾次，因為佢哋成日有戰鬥機過，我成日喺嗰度爬山嘅。我即係少女峰，你都知咧，喺邊度？少女峰我哋爬啦，馬頭峰我哋爬啦。爬嘅時候咧，啲戰鬥機咧，佢2點鐘佢成日出嚟訓練，2架戰鬥機低飛喺山頂一個，哇，一個就崩㗎啦！哇，咁好差㗎喎！唔知佢幾時嚟㗎？唔係因為我哋知道雪崩會幾時啊？即係晏晝又唔好啦，又話落大雨又唔好啦。呢個落雪重雪又唔會有雪崩，但係失驚無神佢2架戰鬥機喺側邊，聲貼住個山個，哇睇住哇成幾噸嘢掟落嚟。
哇，咁好差嘅喎！咁你如果你明知政府知道有人喺度攀佢唔山，會理㗎，個山佢噶嘛，軍人都要做訓練㗎啦。哇！咁你都通知聲㗎，你明知咁冇得通知㗎，個山咁大，我哋成個薩爾卑斯山脈，佢哋隨時可以喺度訓練，法國喺度訓練㗎，同埋軍務咧追索軍部，佢做乜都得㗎。佢哋喺度演習啊嘛，個演習飛過冇嘢㗎，佢唔係掟個炸彈落嚟。我諗呢個真係好危險嘅喎，因為你唔知幾次都係㗎啦，幾次都俾佢嚇到我成日都睇住，哇！好彩我哋係行呢度啫，喺佢嗰邊就砰聲成幾噸雪冧咗嚟個低飛嘛。你知聲幾緊要啊？雪崩其中嘅聲都係影響好緊要。除咗我講嗰幾樣嘢之外，我哋喺個山度啊，唔好嗌啊，嗌我鬧到你飛起，好嘈啊！上山靜靜啲上山啊，一嗌就雪崩啊，會造成。所以嗱，你聽日梁 Sir 講啦，火都唔驚㗎，你仲有辦法走啊？水你仲可以游，你就如果你有睇另外一集咧，就係就算架車跌咗落水，你仲可以走到，但係雪崩係冇得走嘅，係咪可以大致上係咁？快到不得了，我哋要避雪崩啦，因為鬼叫你中意喺雪度咩？雪就會好容易雪崩噶啦。但係佢而家本來話得㗎啦冇事咁，但係喺啲山坡超過45度嘅隨時雪崩啊！咁啊，可能我哋講就死一個死幾個咯。所以我哋就單獨去咯，行咗一個之後先講，喂過嚟咁樣啊，就唔好喂過嚟咁，又再雪崩就死㗎啦。唉，真係好恐怖啊！咁啊，好好聽啊，真係學咗好多嘢。我都未講嗰個死人嗰個。你講埋嗰個。你講埋嗰個嚟聽，係咪？仲有一單喎，你仲有一單未講過？死嗰個咯，就雪崩嗰個死。雪崩又係嗰個。就戰鬥機過咯，就係因為戰鬥機過。因為戰鬥機過，即係第一個。我叉開咗，我先頭成日撞到戰鬥機過咯，俾佢嚇我一次㗎啦。咁嗰次我係俾佢揈一嘢雪崩喺佢個邊，我諗住死硬㗎啦嗰次。企喺側邊就崩咁過，影張相啫嘛，就咁過。跟住我哋走啦，成班一齊，我帶住3個啫嘛。咁我走咗上去先，開定條繩預備俾你上去，即係我哋有條繩上嘅，即係幫佢哋安全咁上去。咁我行咗上去先，咁跟住架戰鬥機就風聲過，跟住睇住啲石，跟住錫住啲落個大聲嗌，因為睇住下低雪崩咯。咁我哋受過訓練嘅，懸崖邊要點樣做咧？就受過訓練嘅。點啊可以？一定仆埋牆度咯。仆埋牆。係，一定仆埋牆。咁我哋有3個，2個都俾雪都俾石掟到，但係仆埋牆咧嘅好處咧就係打落個頭盔度，頭盔啲石跣咗佢，同埋打落個背囊度。我哋孭背囊，打落背囊度都唔緊要。但係嗰個佢唔好彩，唔知佢做錯咗乜嘢嘢。我知道做錯咩，但係我唔敢肯定。咁所以咧打落去，咁係引致佢打爆個頭。哦，但係頭盔都爆啊？石嚟㗎。哦。隨時爆，但係佢有少少做錯咗嘢，我知做錯咩？乜嘢啊？我話唔好彩，即係呢個真相亦都唔能夠講啊！我知道。喂，你學咗人哋，又學咗人哋講真相，唔一定。係佢嘅錯嚟嘅。嗯。係佢嘅錯嚟嘅。咁冇法話字啦，咁已經死者已就。咁佢做咗乜嘢先得㗎？究竟你講到人哋好想知咁，你真相係好緊要㗎嘛？我訓練嘅時候，佢冇足夠嘅專心聽我講嘢。我話如果一有嗌 rock 或者有石嘅咧，一定要搏，就唔好擔個頭睇。哦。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裝備嘅問題，個器材問題。我話呢一隻頭盔唔係咁好嘅啫，因為咧一落高頭呢個頭盔向後走嘅。我話你用我呢一隻啊，介紹呢一隻，佢又我買咗啦嘛，冇法子啦。咁你記住，咁啊可能2樣嘅加埋就引致到有呢單意外啦。咁如果唔係嘅話，點解應該係3個一齊有事？點解係佢一個有事？其他2個都有打傷，唔係打傷，啲全部啲安全措施做晒，幫打落個頭盔就飛咗。咁我後尾求救完之後落去救佢嘅時候，我都因為我自己心急得滯，所以即係我哋成日都唔可以話責備人哋，你點解點樣做？我寫死因調查都係，我話我寫嘅時候咧，我坐喺冷氣房度揸住本書飲住杯水，我梗係好叻啦，諗晒所有嘢啦。但我做事我反應，我對人緊張，我會做錯嘢，我都做錯嘢，結果我斷腳。點解斷腳咧？落繩去救佢嘅時候，我對冰爪啱，因為我哋落山，我哋通常都唔用冰爪嘅。冰爪你知咩叫冰爪啊？即係咪嗰個腳鞋嗰度有個嘢？我哋一定喺雪地嘅，全部有爪嘅。咁我行得好食住啲雪嘅。係嗰隻爪係手嗰度定係腳嗰度啊？腳度咯。腳嗰度啊 ，OK。好勁嘅腳，好勁嘅黐。因為我哋爬嘅時候靠呢啲，喺石度都係用個冰爪上，雪同石都係冰爪上。咁啊，我一做錯啲咁多嘢，我自己黐錯。一做錯嗰樣，我知死啦。跟住至多咪瞓埋喺雪度，至到冚埋雪度，唔會死咁細。我有晒頭盔啊、背囊去保護住我。點知就係隻冰爪一揈嘅時候，啱。即係個鐘擺嘅問題，一揈嘅時候，啱冰爪蝕咗落石罅度，棘住咗喺嗰度啊！咁啊，夾硬拖斷隻腳。
我想像到啊，即係你一揈過去嘅時候，你嗰隻爪抓住你隻腳，唔好甩。個人去隻爪，你冇扯甩隻腳已經算好啦，係嘛？係啊，冇扯，因為成個腳可以扯出嚟，成個膝頭嗰度有個分離可以扯出嚟。好恐怖啊！但係我知道嗰度唔係好緊要啫嘛。我諗甩咗就只要我撞埋雪到，唔使死嘅。所以我而家經過呢單以後，我訓練人都特別同佢講呢樣嘢，就係嗰個叫鐘擺原理。即係好似你講嗰單案件咁個揈嗰下，所以我都直落就唔驚，打橫揈佢咧就好危險。睇下你做得即係個反應有幾好咯。哇！學到好多嘢喎，即係頭先你講嗰個好喎，即係話俾你聽，一聽見講 rock，即係有石落你就即刻要走。佢望嗰下就已經冇咗幾秒啦。咪走啦，走唔甩㗎啦，我哋係嘛？唔走啊，全部搏。即係就唔可以望，唔可以。一定要搏㗎！而家我亦都係啊，我成日做啲訓練嘅話，識唔識搏即係搏。呢個做佢可以上我哋個演習咯，一定搏。我哋好多人，你好多人都係一樣嘅，就望上去睇㗎嘛嚇，就係呢樣嘢，就係呢個最驚嘅。一睇就耽誤時間啊嘛。唔係耽誤時間，即刻做，即做。即係冇得，即係你唔可以再做第啲。啲石咧唔會折落嘅，一打到嘢彈出嚟嗰下就中你。哇！我自己都打過啦，我仲有一嚿打落呢度。好在唔係打呢度，唔係打呢度，啱啱仲我心口嚟，砰先打落。夜晚我哋帶人爬石，夜晚我帶人爬石咧，嗰啲新人咧，我哋最驚係帶新人，佢亂晒龍啊！教佢啲唔記得，教佢乜嘢都冇用，佢就個人緊張一緊亂個心啊！一嘢就踩咗個石，啲石亂咁掉落嚟，我啱啱下低，走得又唔似好似有頭盔啊，有實嘢，bang聲打正個心口，咁大石都打個心口，哇！好彩命不該絕。係因為你上邊啲人如果唔生性，佢係咁踩，冇嗌。佢踩嗰度成周跌晒落嚟。仲夜晚黑啊，睇唔到㗎。我又同你講玩一個遊戲啊嗱，我哋咧讀法律嘅時候咧，成日都有呢一個問題嘅，就話咧嗱，如果你咧就而家就喺個山崖嗰度啦，你就有條繩啦，咁啊你係第一個嘅，上面最高係你啦，下邊咧蹬住兩個人，好啦，而家你知道嗰條繩唔夠力㗎啦，要冧落去㗎啦，你得把鉸剪，你可以剪咗下邊嗰兩個，等佢哋去死，咁你就可以生還。咁但係如果你唔剪嗰兩個咧，你哋三個都會跌落去死㗎啦。呢個問題咧就係我哋讀法律嘅時候成日都問嘅。我答你好簡單，好攬炒。你係你一齊死，你啱，一齊死。點解咧？你活咗，你生活咗嚟都冇用。你係一個浮，唔係嗰啲叫咩啊？行屍走肉，你咁害死咗兩個。嗱，你係用一個理，即係呢個叫做情理去答嘅，但係法律上咧都係要一齊跌落去嘅。嗱，當然我哋好多時候你都一定會剪㗎啦，因為你會話我呢個係 necessity，我必須要咁樣剪。如果唔係咧，就死三個，我剪咗就死兩個啫，我仲可以生還啦。喺法律上咧係唔可以話咧，如果我唔殺你，我就會死嘅。呢個都係謀殺嚟嘅，因為你成個意念你係明知道剪咗嗰兩個一定死㗎嘛，但係你為咗自己可以獨生，於是你就殺咗佢哋。咁所以咧喺呢個咧就係我哋讀法律學院嘅時候話俾你聽，你唔可以話人哋攞住支槍指住我話，如果我唔殺呢兩個人咧，佢就一槍打死我。你係唔可以咁樣嘅，呢個唔係抗辯理由嚟嘅。咁嗱，原來喺你呢一度咧就係你真係會一齊跌落去咩？你選擇係我哋爬山咧，我哋爬喺阿爾卑斯山嗰啲懸崖咧，我同我拍檔，我哋識講就話嗱，一死一定兩個死，唔可以一個死。點解咧？條繩掹住兩個，你就算啦，你走得甩，你唔死，你個身係吊喺度，你都死啦。一係凍死，一係自己都跌死，因為你一係我死。因為你一個人走唔甩嘅，你係一定要兩個人嘅，冇得走。所以一定兩個，我哋嗰啲叫合拍嘅，好緊要。我信你，你信我。你做錯嘢，你害死埋我；我做錯嘢，害死埋你。試過啦，我哋試過我經歷咗好多兩個，所以阿爾卑斯山咧係最恐怖嘅山。亦都所以你哋若係兩個人一隊去爬山嘅話，就係呢種生死與共嘅感覺嚟嘅，即係絕對嘅相信同埋絕對唔可以出賣嘅。我明白啦。咁呢個就係嗰種嘅道義嘅感覺咯。咁就係好啦，我都揾到好多真相啊！山係可以訓練人嘅，山係我哋話行山咧可以訓練到一個人嘅態度，改變你嘅態度，個山幫你嘅。咁我今日咧就都知道咗好多真相啦，又聽咗好多好感人嘅事蹟啦，咁樣咁啊多謝晒你啊，梁 Sir。咁啊好希望咧你9月去攀山完，即係我哋翻嚟再見啦。希望見到我。一定見到啦，你唔好咁樣啦。點啊？一定得。咁啊，如果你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記得訂閱、讚好、留言同埋咩咧？分享係多謝晒，多謝晒。